好啦，我柒。哎，買完嘢飲，行緊咗去，我都仲未諗住。我真係仲企喺度，幾得戇鳩嘅。我哋繼續，呢度。我行咗好撚遠，完全佢冇留意到我喺邊。佢完全係唔知我行咗出嚟幾勁。幾撚犀利，幾撚犀利！我哋行前啲，就行前啲嘅，咦，有反應喎，可以有反應喎佢，但係佢都仲係唔知我喺後邊咯。我一行開始，幾撚犀利！咦，佢開始發現唔對路，行入去咯喎，但係我已經退出嚟。我行埋去買嘢飲，佢都 OK 買嘢，第七隻買嘢飲啦。佢都仲未知我係走出嚟，幾拎住我哋繼續，之後就睇下戲先。你又發現啊，終於知道啦！我要喺度，我企喺對面，但佢完全係唔肯知啦。佢而家之後發現，佢完全係唔知我喺對面，我記得好戇鳩。你繼續企喺度，就反現啦，終於都知我喺度。呢啲咪就係仆街咯，完全唔知我喺邊。幾勁啊！我完出咗嚟都唔知喎，幾犀利啊！你話？屌你哋喺後面，我咪有出嚟㗎啦！我喺呢度出嚟㗎。我行咗去揾你㗎嘛！你冇咯，一直企到。你知我行咗去邊啊？點知行咗邊？我咪管冇心嘅。冇心睇到我就睇唔到我啦。我喺度行出嚟㗎，我今日兜㗎。係咪女女？啊！我係咁啦，一行過跟咁樣兜翻過去嘅，你睇唔到我㗎。梗係唔知啦。你要左閃右避都冇辦法。係啦，點解要同我用水需要你嘅時候，你都唔幫我㗎啦，咁我咪就知道。又鳩我，哎呀，好痛啊！唉，翻去啦。我見到你，我真係唔想食嘢，其實。唉，早啲翻去。你係咪㗎？我都覺得自己出街好啲嘅。